大家好，我係素明，入嚟坐低，聽我講一個故事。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嘅成語係井底之蛙。好多人以為自己睇到嘅就係全世界，但其實我哋往往只係企喺自己個小圈子入面。呢個故事出自莊子。話說喺一個廢棄嘅淺井入面住咗一隻青蛙，佢覺得自己嘅生活非常之如意，每日喺井水入面游下水，喺井壁嘅裂縫休息，覺得成個井都係屬於佢嘅天堂。有一日，青蛙見到一隻由東海嚟嘅大，就好神氣咁同大炫耀：你睇下我幾快活，呢度嘅水任我游，天就得咁大。大聽完，同佢講述大海嘅樣貌。大海有幾千里咁闊，幾千丈咁深，就算大旱或者大雨，海面都唔會有咩改變。青蛙聽完之後呆住咗，佢先至發現，原來自己一直引以為傲嘅世界，竟然係咁渺小。每個人都有自己嘅局限，最驚嘅唔係睇得唔夠遠，而係拒絕承認出面仲有更大嘅天空。今日嘅故事講完啦，我哋下次再會。